為社區不停步。呢4年，民港憑住呢份信念，走入社區每個角落，用心聆聽大家嘅聲音，將地區意見帶入立法會，為理想同大家一齊拍住上。大家好，我係梁文廣。新冠疫情係香港最艱難嘅時候，我當選之後，同政府、市民並肩抗疫，全力爭取分階段通關，爭取經濟民生盡快復常。我成功推動政府喺公營房屋加入提質嘅目標。我全力支持基本法23條立法，守護香港安定繁榮，令大家可以安心生活、自由發展。過去幾年，我嘅工作已經見到成效。簡樸房條例正式出台，為解決劣質劏房嘅問題邁出關鍵嘅一步。我提出激活地區排檔經濟，保留香港獨有嘅旅遊特色，同時繼續倡議優化居屋政策，令市民可以住大啲、住好啲，喺香港安居樂業。下一個4年，我會繼續堅守初心，懇請大家支持我梁文廣競選連任。